嗨，大家好。咁咧由今個影片開始咧，咁我係除咗好似之前咁樣係會講一啲身心靈啊、健康啊、零極限冥想等等嘅題目之外咧，咁仲會由今集開始咧，會講一啲我過往一啲嘅做一啲嘅身體檢查啊，同埋治療嘅經驗俾大家聽。咁因為實在太多人咧睇，亦都會睇咗好多唔同嘅中西醫，都可能未必解決到佢哋問題。咁或者我都可以分享下自己嘅經驗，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幫到大家啦。咁由今個影片咧就會講我去台灣嘅台北榮總做一個身體能量嘅檢測。咁台北榮總咧係台灣一間非常之出名嘅醫院嚟嘅，係排名第一嘅醫學中心啦。咁佢喺美國嘅新聞週刊嘅2026全球最佳嘅醫院嘅排名裏面咧，北榮咧係排列第全球174名嘅。咁我大約喺10年前咧，香港亦都有團體咧搞咗一個係榮總嘅一日，應該搞咗一個旅行團啦。咁咧其中一日咧就係榮總嘅一日驗身團嘅喎。咁咧呢個咧，咁我做呢個檢測咧，就係叫做中西醫結合嘅健康檢查門診嚟嘅。咁咧佢係喺中醫部裡面嘅，但係咧幫我做檢測嗰位咧，其實係一位西醫嚟嘅。咁但係呢一個檢查咧，其實又呢一個係一個能量檢查咯，唔係西醫啦，亦都唔係傳統中醫嘅方法。咁呢個咧就係叫做德國生物能信息醫學。咁咧咁檢查咧係用一部機器啦，係結合一啲結合個德國嘅庫爾電針 EAV 經絡能量檢測系統，咁結合咗中醫嗰套嘅經絡理論啦。咁咧佢哋嘅資料咧就顯示咧，咁醫師咧係會用一個探頭去測量手同埋腳40個經絡嘅井穴，咁咧配合翻個電腦嗰個分析咧，咁咧就會呈現翻身體經絡嘅一個能量。咁咧我係因為咧咁身體出現咗好多唔同嘅問題啦，但係已經睇咗好多科啦，復健科啊、骨科啊、免疫科、免疫風濕科、新陳代謝科、神經內科、心臟科。我已經睇咗好多啦，咁但係都冇揾到一個好確切嘅原因啦。咁所以咧，我就想做一啲能量檢測，咁可以一次過睇到多啲嘅數據。咁以前咧喺香港嘅時候咧，我都做過幾個嘅。咁咧佢哋係一啲類似嘅量子機咁樣啦。咁可以幫你睇到好多，譬如你缺乏啲咩營養或者啲咩問題啊，會係一啲數字咁樣俾你嘅，例如你缺水啊，缺乏鈣質啊、鉀質啊、鎂啊，或者係對乜嘢可能有啲咩過敏啊，缺乏維他命 D、維他命 A 啊、B、C 咁樣等等，佢一次過其實係可以俾到好多個數據嚟咯。咁我諗住揾依類咁嘅測試啦。咁雖然能量檢測咧就未必100% 準確，咁但係都係一個參考價值。咁好過我去咗咁多次又要抽血，咁其實都睇唔到啲乜嘢。同埋喺西醫嘅標準裏面咧，你一定要去到好嚴重先當你係有問題咯。咁所以咁我咧就上網揾到呢一個嘅能量檢測啦。咁啱佢又喺大嘅醫院裏面可以有得做，咁都好特別嘅，因為其實呢啲嘅能量檢測咧都唔係主流西醫可以接受嘅檢測啦。咁佢仲要係一個咁大嘅醫院，雖然喺中醫部。咁咧之前咧喺網上預約咧都係睇即係查過係咪一個自費嘅門診啦。因為如果係自費門診咧，佢哋會標明嘅。咁我睇嚟睇去咧都揾唔到佢寫住自費門診，亦都冇講到特別
別自費門診係幾多錢啦。咁我諗，咦會唔會都有機會係健保咧？咁都唔理啦，咁啊預約咗先啦。咁咁榮總嗰個中醫部咧就下晝1點半先，1點半就開始㗎啦。咁我1點半前就去到啦，點知咧原來呢一個中西醫結合嘅檢查咧係2點半先開始嘅喎。咁就等啦，咁都先問下佢究竟係咪健保定自費啦？咁點知其實又係自費嘅喎。咁係問嗰個價錢咧就係2000蚊，其實又唔確定，佢話2000蚊或以上，佢話睇你個情況。咁所以都唔緊要啦，即係當佢2000蚊啦。咁我都照睇啦，即係都咁遠去到個醫院嗰度啦，即係我由屋企去都起碼個幾鐘頭嘅，咁都唔緊要啦，因為都聽到係話都有成40分鐘到啦個過程。咁如果係2000蚊嘅話，就大約係港紙500蚊到啦。咁咧到我嘅時候咧，咁我入到去啦，咁有3個人喎，啲咁多人咧行一行。咁除咗個醫師之外，另外有2個人咧喺個電腦面前嘅。咁個醫師咧就首先咧，就係問我有咩唔舒服喎。咁我又覺得係有啲奇怪，因為我以前做過一啲檢測咧，其實就唔使問嘅，就係用部機測試係講翻我有啲咩問題。咁依家調翻轉咧，佢問咗我有咩問題，咁我照講一大輪咁樣啦。咁跟住咧做檢測嘅時候，就係用手指同腳趾。咁點樣用手指腳趾咧？佢有一個頭先講嘅一個能量棒啦。咁咧就係我逐個手指都會篤咁樣測嘅啲手指嘅質，咁樣測能量啦。做完手指之後咧，做腳趾就篤腳趾嘅。咁咧篤我腳趾嘅時候咧，其實我係有啲痛嘅。咁可能我係真係有啲特別嘅問題，聯繫到一啲經絡啦咁樣。咁測完之後咧，咁電腦就出一個報告啦。咁咧就分為4個部分嘅。咁咧就係咁樣啦。咩右手、左手、右手、右腳、左腳。咁呢4部分咁包括咧，就係有一啲咩大腸啊、淋巴啊、三焦啊、小腸啊、咩關節退化等等咁樣啦。咁佢呢個報告咧就超簡單嘅，同埋咧你係未必可能好明白咯。咁譬如你三焦咁樣有問題，咁即係點樣咧？三焦包括嘅嘢實在太多。同埋係啦，同埋呢個結締組織咁樣又點樣咧？咁你問翻醫生，其實我覺得都唔係話好答到我咯。咁但係咧佢我記得我曾經有問佢我可唔可以測到對乜嘢過敏㗎咁樣？佢話可以咁。我唔記得咗係我自己講話有冇對奶過敏，定係佢幫我測啦。咁咧測完之後咧，咁佢話對我係對奶係有過敏嘅。咁通常呢啲過敏咧，即係唔係即時性嗰啲啦，就係慢性嘅過敏咁樣啦。咁其實我自己都會有少少心裏有數，所以我先咁樣去問咯。咁佢係點樣測嘅咧？佢係用一支支嘅療劑，佢有好多支嘅療劑啦。咁佢就會將個療劑擺喺部機度再測翻嗰個頻率係咪可以去平衡翻我嗰個有問題嘅頻率嗰度部分啦。咁佢度試咗可能10幾種咁樣啦。咁嗰度有幾十種，佢試咗10幾種咁樣啦。咁咧最後咧就揾咗3種，就對我係話有幫助嘅。咁一個咧就係話新冠肺炎嘅病毒對我有影響啦。咁嗰個療劑就可以
解毒咁樣啦嚇。第二樣咧就對奶過敏啦，就去平衡翻啦。第三咧就係瞓覺唔好，去幫我瞓覺瞓得好啲咁樣啦。咁我呢個3個療劑出嚟嘅。咁我3樣，咁但係其實嗰3樣都唔係我最關鍵我困擾嘅問題咁樣啦。咁但係佢話咧揾到已經好好㗎啦，因為可能有啲人係揾唔到，即係可能喺嗰堆療劑度都冇揾唔到一個療劑係幫到佢平衡佢自己嘅身體咁樣嘅。咁最後咧就揾到3個療劑啦，咁佢整成喺嗰3支療劑度滴幾滴落一支嗰度，咁就成為咗呢一支嘅療劑啦。咁咧呢啲療劑咧就係順勢療法嘅療劑，咁係自然醫學嘅藥物啦。咁其實咧係無色無味，咁係一啲能量嚟嘅。咁一般嘅順勢療法嘅療劑咧就係飲嘅，即係口服啦。咁好多時係見有啲係一粒粒嘅細嘅丸啦。咁呢個咧原來咧就唔係飲嘅喎。咁我第一次聽就唔係飲嘅順勢療法療劑啦。咁咧佢就會教我點樣用咧，就係咁搖咧，就係一個震盪啦，震盪佢嘅頻率更加大啦。咁樣搖，跟住咧教我咁樣拍喺個大腿嗰度，大腿兩側啦，裏邊咁樣啦。咁啊拍3分鐘到。咁同埋咧，佢話叫我咧就擺落個襪度咧，佢個效果會好好。咁我話咦，咁我療劑可以用幾耐咧？咁佢就2個禮拜到啦。咁我就依佢嘅方法咁樣做啦。同埋咧，亦都即刻都戒咗即係奶茶㗎啦。咁其實咧，佢就主要會咧係會叫你咧攞住個報告去睇翻佢哋嗰個部門嗰啲嘅中醫師。咁有2位特別係識得睇呢啲咁嘅報告嘅資料咁樣啦。咁但係嗰陣時我咧就趕唔切㗎啦，即係已經係過咗佢哋嗰個現場嘅時間啦。咁其實都準，即係有啲問題係知道嘅，即係可能有啲關節嘅退化、結締組織啊，或者係大腸啊咁樣，都係比較差啲嘅。但係就唔識睇話右手嗰邊嘅大腸就53，左邊嗰個左手嘅大腸係71喎。咁其實有咩分別咧？真係唔知道。咁總體嚟講，值唔值得去睇咧？咁如果2000蚊台幣，去包送一支順勢療法嘅療劑俾你咧，個醫生即係成個過程咧40分鐘操作。咁其實我又問問題啦，咁其實之後都冇人噶啦，冇其他人噶啦。咁我又問一啲問題，問關於嗰部機噶啦，咁都搞咗成個鐘嘅。咁如果2000蚊台幣500蚊，咁再送一支，咁我覺得都算係咁啦，因為好自費睇醫生咧，其實喺台灣都唔平咯，即係好多自費其實都好貴啦嚇。咁當係一個體驗啦。咁可能因為佢要局限咗喺呢個中醫嗰個經絡系統度，佢唔嗰部分咧，佢唔能夠睇到好多嘅資料咯，淨係俾翻你經絡部分你咯。咁所以可能先咁樣先入到榮總啦，即係我估計就係咁樣啦。咁即係唔係我預計想睇到嘅數據咯。咁但係都會知道一啲嘢嘅，咁就更加確定咗奶
係對我唔係咁好啦。咁喺能量上啦，咁如果你對呢啲自然醫學或者能量醫學咧係有興趣嘅話咧，咁咧記住咧要訂閱啦。咁以後咧我會有機會會再講嘅。咁如果喜歡呢條片咧，請你哋 like and share。咁記住咧要訂閱頻道啦。咁多謝晒收睇，拜拜。